大家好，我係 HK Dream 嘅 Benny。今堂係第二堂嘅 C 教學，今堂咧就會講下一啲邏輯運算啦，會用到 if、else 同 else。咁之後第二種就叫做 switch。跳拖 2A 嘅第一部分呢，我哋會先用一個 sample 嚟介紹下嘅。咁一陣間我寫一個程式。我哋本來要求個使用者咧入0到100嘅，當個使用者入50嘅話咧，梗係冇問題啦，就 print OK。咁如果大過100咧，譬如300嘅話咧，咁咪話俾你聽嗰個 number 太大啦。咁我哋一開始咧就要問個 user 去攞嘢啦。攞嘢之前咧，開定一個格仔俾佢先，開個 integer 個 num 啦。唔需要再話俾咩 value 佢，因為我哋即刻都已經要有個新嘅 value 俾佢啦。今日 print please 呢度 please enter a number。我懶啦，所以直接 copy。問佢嘢，跟住 scan f 攞料，攞翻個 decimal 翻嚟，所以係 percent d， 跟住 comma 入落個 num 裏邊。寫住咁多先啦。return 0。睇下我有冇成功攞到 user 嘢啦。翻 percent d 顯示出嚟。啱啱即刻望到呢度漏咗個 n 嘅符號。儲存咗佢先，儲存去我哋個 user directory 跳拖 2A.c save 咗佢 ls 見到啦，有跳拖 2A gcc 跳拖 2A.c enter 冇問題，即刻 A enter。please enter number 求其啦，今次唔 check 佢裏邊有冇 run 錯嘢。而家發現佢又出咗錯啦。原因好簡單，因為咧望翻呢一度，n 嘅符號咧就唔係亂打嘅。scanf 先打 n，printf 就唔使打 n 嘅。save 咗之後咧，我哋 compile 多次。成功攞咗數值啦。即刻開始我哋嘅邏輯運算啦。if 嘅打法咧，個格式就係咁。if 括一個 statement 嘅意思咧，即係話嗰個 logic 嘅算式。if 一樣嘢就中括號打一樣嘢啦。如果唔係嘅話，就一樣嘢。如果唔係一樣嘢呢，就係問下係咪呢個括號裏邊嘅嘢，係嘅話就 run。如果兩樣嘢都唔係呢，就用 else。又 run 啲嘢。究竟乜嘢呢？當 number 你寫 program 其實喺電腦邏輯嚟講呢，啱嘅嘢咧，永遠都放最後嘅，先 check 咗啲錯先，唔係一出錯嘅話咧，即刻就話咗俾個 user 聲知啊嘛。唔係你最尾先話俾佢知都冇用啊。所以有錯嘅嘢先行頭，先 check 咗如果佢係大過100。第二個 case 就係 num 細過0啦。大過100做啲咩 ？print f 編翻呢句嘢出嚟啦。如果係細過0嘅話呢，都係 print 翻另外一句嘢。最尾啦，當佢真係冇錯啦，先 print 翻 OK 啦。
咁未 compile 之前解釋一下做咗乜嘢啦。個 user 譬如佢放咗300落去嘅時候咧，先 check 啦，300大過100，所以就 print 呢一句。咁 print 完之後咧，呢啲嘢就唔會再 run 噶啦，咁即刻去 returning 翻去 Window 裏邊。咁如果個 user 入咗-10咧，if num 細過-10唔關佢事啦，所以就跳落嚟呢度啦。咁就 check 呢個啦。咁發現-10細過0喎，中咗，咁就 print 呢句。咁同樣啦 ，else if 就唔關佢事啦，就跳咗落 return 嗰度啦。咁user 如果入咗50嘅時候咧，咁就唔關佢事啦，咁所以之後就即刻 run 呢個啦。咁你話 else if 同 if 有咩分別啊？咁咧呢個係一個例子啦。如果個 user 喺呢個時候咧入咗300嚟講啦，入咗300嘅時候，當然 run 咗呢一句啦。咁但係呢個時候咧，因為呢個係一個新嘅 if statement，if 嘅 statement， 咁所以咧呢個都會 run 多一次嘅。咁雖然唔關佢事，但係你又嘥咗時間去做呢個 logic 嘅 computation。咁之後先再 check 呢一個，之後先 run 呢一個，咁就有少少嘥時間啦。所以咧，如果你覺得佢係同一個組群嚟嘅 logic 咧，所以你就應該要放多一個 else 喺度。咁程式冇問題 ，save 完之後 GCC 2A 打 A 字，先入50試下冇問題，150。咁佢話你 number 大過100啦，咁試埋-10先 ，enter。咁程式冇問題。咁其實呢個程式咧就有少少冗長嘅。咁我哋咧logic 嘅運算咧可以用到唔同嘅符號啦，有大過啦、細過啦，頭先用咗。咁有大過等於啦，有細過等於啦，有完全等於啦，有不等於啦。咁仲有 and 啦，and 就係2個 and， 跟住仲有or啦，就係2個斜洞，即係 enter 上面嗰個。咁呢個時候，我想將我嘅呢個 please enter a number 0到100呢樣嘢咧改咗佢，變成如果 number 係細過100，但係同時間就用 and， 同時間佢係大過0嘅話咧 ，sorry 如果 number 係細過100，亦都係大過0嘅話咧，咁即係符合我哋想要嘅尺寸啦。咁呢個時候咧就 print OK。咁唔係嘅話咧，就 print bad 啦。咁即刻試啦 ，compare 佢先 ，A 入50 OK 啦，不如入150先。咁佢就話我有問題啦。咁但係咩叫做大過等於細過等於啊？呢個時候就話咗俾佢聽啦。其實入100佢都話我有問題喎。咁因為呢個咧只會係認細過100嘅，只會認咧細過100先係 valid。咁如果要包埋自己咧，就用細過等於100啦。咁所以0呢度一樣啦，就係大過等於啦。咁等於限尾嘅，永遠都係。咁我哋 compile 試多次啦，100，咁就 OK 啦而家。咁我頭幾個都解釋咗啦。咁解釋埋咩係完全等於或者不等於啦，有咩時候會用啦？譬如咧，
我今次個 logic 咧就好無聊 ，please enter 100，叫佢一定要打100，唔打100就話佢。if number 完全等於100先 OK，else 咧就話佢 bad。咁我哋一定打100啦，咁啊 OK。如果打唔係100嘅數字咧，就 bad。咁啊，如果我打咗呢個感嘆號等於嘅時候咧，即係話如果佢唔係打100咧先得，咁啊其他就 OK 啦。咁即係話我而家打100嘅時候咧，就應該會話我有問題啦。咁啊個 logic 調轉咗咁解啫。咁如果當個程式要有好多個 if 嘅 statement， 咁啊例如 num 等於0就編一行嘢 ，number 等於1嘅時候編第二行嘢，咁啊變個程式咧可能好冗長啦，由1到10咁都有好多個 statement。咁咧，所以我哋發明咗一個叫做 if 嘅嘢。咁呢個係一個例子啦，叫個 user 入1就出一個 O， 2就出2個 O， 3就出3個 O 啦。咁啊，如果入唔係呢3個數字嘅話咧，就話佢錯啦。咁啊咩 if 咧 ？copy 翻之前要用嘅嘢先，開個格仔問個 user 攞數字 ，please enter 1到3，問個 user 攞嘢啊嘛。咁啊，即刻有個叫 switch，switch 括號一個 variable。咁啊，好可惜咧 ，switch 咧只係適用於喺 integer 同埋chart 嘅類型嘅啫。咁啊，有樣嘢叫做 case one， 一係一個 integer 嚟嘅。咁啊，如果你係 switch 緊一個 chart 咧，你可以直接係 case A 或者 case B 咁樣。3個 case 啦。咁啊，好似 if 一樣，佢都有個 else 嘅，即係咩都唔係嘅時候咧，就跳落去啦。咁啊，叫做 default。咁 case one 做乜嘢咧 ？print 啦，都係 print。咁啊，3個 O， 1個 O， 2個 O， 3個 O 啦。咁如果 user 入錯嘢咧，就 print wrong。咁咧喺每個 case 嘅完結咧，咁都要打個 break 嘅。你唔好話我而家得一行，打個 break 好似仲多過我打 if。咁啊，因為一段曲其實冇理由得一行嘢咁少嘅，通常都可能幾廿行。一個 break 嚟講咧就唔算太多字嘅啫。咁你一定要打 break 啦，因為入咗 number 之後咧，佢入case one 嘅時候 print 完 O 咧，唔 break 嘅話佢就會繼續落去噶啦，就唔會再理個 case 關唔關係事，佢總之就落去。咁我哋而家 compile save 咗先，save 翻去 user directory 裏邊，跳拖 2B， 跟住 compile 2B 啦，冇問題，run 佢。Enter 1出1個 O，Enter 2出2個 O，Enter 3出3個 O， 咁就冇問題啦程式。咁啊，頭先我講話個 break 呢個問題啊，試下今次 delete 咗佢發生咩事。delete 咗個先啦，重新 compile 一次。今次入1，你見到佢 print 咗一個 O 之後咧，唔停就接住 print 埋第二行2個 O， 見到 break 佢先跳出去，咁所以最終佢就好彩冇 print 到第3個O 啫。咁啊，今日教咗 if 同埋 switch， 有咩問題你喺下邊留翻 comment， 請你幫我 subscribe 同埋 like 埋啊，多謝晒。